經唔覺行咗成3個幾鐘啦，好口渴啊！係啊，咁不如去買啲嘢飲咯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哇！而家市面上咁多產品，咁高糖分，飲得多實肥死我啦！咁唔通就係飲水咩？冇啲甜味好寡噶嘛。咁不如我哋揀啲低糖嘅飲品咯。咁飲咩產品好呢？同埋點先叫低糖啊？嗱，等我教你啦。低糖嘅定義係每100克或者每100毫升裏邊，只要唔超過5克嘅糖分，就算係低糖噶啦。哇！呢樽飲品每100毫升有成9.7克糖啊，超標咗2倍啊！咦？咁呢一隻產品唔知又係咪低糖呢？嗱，呢一個飲品每100毫升嘅糖分就淨係得2克。咦？係低糖啊！咦？咁我哋飲多多都唔怕啦。咁又唔可以咁講，飲低糖嘅飲品啊都要控制份量㗎。好似呢款低糖飲品，每100毫升含有5克糖分，每200毫升就含有10克糖分。如果我哋飲咗500毫升嘅話，就相等於攝取咗25克糖分，即係相等5茶匙噶啦。咁我哋買2支低糖嘅，再加多支水，咁咪得啦。咁我哋快啲飲完咧，我哋再去 shopping 咯。好啊好啊！